哇，係咪睇到流口水大家嚇？山長水遠過嚟寮度食咩啊？後邊啊，如來如順，荔枝柴燒鵝。冇錯啊！邊啊？喂，梗係得啦，開咗廿幾年㗎啦。揾位啊！喂，常明妹，燒鵝啱攞出嚟喎，哇，好靚喎嚇！哇，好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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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師傅可唔可以拎下？哇，滴晒汁啊！喂，燒到脹卜卜啊！喂，不如今次成隻食啊，好唔好啊？可以啊！成隻踩佢！點啊？哇，你常明妹，佢哋都有大頭魚食㗎嚇！哎呀，靚啊！而家要食燒鵝啊，梗係成隻嚟食啦，係咪先嚇？哇，係咪睇到流口水大家嚇？好香啊！哇！大家睇唔睇到聲啊？好脆啊！嗱，隻鵝仲滴緊汁水啊，真係正啊！呢度除咗食燒鵝之外咧，我仲叫咗份東莞鹹丸啊！嗱，鹹丸嚟啦！東莞鹹丸度，係咪可以試下呢個鹹丸？哇！呢個鹹丸好豐富啊！燒鵝、冬菇、蝦米、魷魚，喂，乜嘢都有嘅喎。係嘛？哇！呢啖湯正啊，同你講。試下先。就係呢隻味啦，個湯底好掂噶，隻鹹魚。點啊？呢個鹹魚咧，佢唔會黐牙，用嘅靚糯米粉嚟講。呢個鹹丸係真係好多料㗎嚇！啊，先試下鹹丸先。呢個鹹丸咧唔會話黐牙嘅，同埋咧佢吸晒啲湯水咧，好夠味，唔會淡貓貓嘅。呢啖湯好濃味啊！佢哋呢條燒鵝咧就賣一隻先出一隻㗎咋啊！保持新鮮，鹹丸咧好有東莞味道啊！嚇，有興趣嘅朋友啊可以過嚟寮步試下。